呢個髖關節同埋側關節嘅姿勢咧就唔一樣嘅，大家咧唔好 confuse 咗喎，要睇一睇清楚少少。嗱，首先咧同佢托一托大腳先至右手，托大腳90度，托完大腳90度之後咧，用隻左手捉住佢呢一個位，就向前推。嗰個有一般。係啦，嗱，一般冇咁多嘅，推到痛咧就 hold 3秒，其實其他都係嘅，其他啲運動咧 hold 到痛咧就 hold3至5秒。就放翻鬆少少，再向前慢慢推，推到盡啦，佢又唔痛啦，鬆3至5秒，鬆翻少少，再向前推3至5秒，放少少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屈髖啦。嗱，頭先講過咧，上肢通常就內收肌張力增高咧，就會內收，就會內收啦，屈爪啦、屈腕啦、內旋就咁嘅。下肢嘅姿勢咧，通常會係咁樣嘅喎。通常呢個髖咧會外旋、屈膝。咁咧，如果中風內嘅人咧，個腳咧就會晾住咗喺度㗎啦。咁咧成日會呢兩個位咧擲住咗，好容易會生瘡嘅。係啦，咁咧，所以做運動嘅時候咧，就多啲做髖嘅內旋就多過外旋咯，不過做嘅時候可以兩樣都做晒。嗱，外旋就好簡單咁樣做就得㗎啦。我而家做個快板啦，其實大家應該慢啲嘅。咁考試又係做3幾次就 OK 㗎啦。都係慢板嘅喎。係啦，嗱，內旋咧就咁樣向內邊旋，嗱。啲打圈嘅。或者 hold 住呢隻腳咁樣向呢邊旋。可以攞起佢隻腳咧，咁樣旋都得嘅。OK， 嗱，咁咧就做咗3個方向㗎啦，即係屈、向內同埋向外旋。做完之後咧就做個膝頭哥。嗱，首先咧做髖關節嗰個咧就托大腳咁樣向前推啦。膝頭哥嗰個就唔係嘅，唔使90度嘅。嗱，晾住佢依個腳，屈膝、伸膝，係啦，就咁樣屈膝運動。嗱，一定要晾住隻腳喎，點解咧？呢個 hold 唔住咧，係啦，你咁樣刮下咧就爛㗎啦，嗰啲皮，即係托住佢。係啦，要托住佢依度，屈、伸。嗱，手同埋腳都係喎。如果佢能夠有少少主動運動咧，都鼓勵佢主動。嗱，例如我同佢屈咗，嗱，你試下自己踢啊，係啦。嗱，佢有少少力咧，踢嗰下俾佢自己踢，就唔好自己做埋。咁你就收啊，咁佢未必收得到嘅，收唔到你就幫佢收，係啦，收唔到幫佢收，踢得到咧佢自己踢。嗱，手咧都係㗎，你同佢做手踭啦，佢可能收唔到嘅就幫佢收。通常咧，呢個通常係收唔到嘅，收唔到幫佢收。嗱，咬手瓜屈翻嚟啊！疊上去嘅。係啦，呢個佢通常自己做到嘅。用疊嘅都得。係啊，呢個就等佢自己嚟啦。當然啦，任何運動都等佢自己試一試，睇下咪做到呢個先。係啦。好，繼續隻腳啦。嗱，到呢個咧就踝關節就兩。